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呢一隻嘅戒指啦，呢一隻就喺 I Enjoy 嘅呢一間嘅首飾店度買嘅，咁啊買咗呢一隻嘅戒指啦，咁就係呢隻黑色嘅戒指啦。咁啊，佢係咧呢一隻黑色嘅戒指咧係塑膠嚟嘅，咁啊我見到嘅時候咧就好靚，因為 I Enjoy 咧就係其實本身係買一間女性嘅裝飾嘅物品嘅店鋪啦，咁啊女性包包啦、女性嘅首飾啦，咁係啦，咁呢啲咧都係啦。咁我男仔咧，咁我就落到去見到啦，我覺得就呢一隻戒指就一見到咧就非常之中意啦，咁我就咧買咗呢一隻戒指翻嚟啦。咁呢一隻戒指嘅個價錢咧就係只需要係6000汪啫，咁係6000嘅韓元啊，咁就係呢一隻嘅一隻好特別嘅戒指啦。呢一隻戒指咧，就係可以戴喺呢一個位置啦。我就戴咗呢一個位置咧，就見到啦，佢就本身就呈現一啲嘅不規則嘅圓，咁啊呢個見到啦，就係咁嘅樣啦，呢一隻。咁啊就係好中意啦，咁我就會中意着啲黑色嘅外套嘅時候，或者黑色身上打扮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戴呢一隻嘅黑色嘅呢一隻膠戒指啦。咁啊市面上咧就會好多一啲嘅好 regular 形狀嘅一啲嘅戒指啦，黑色嘅膠，但係呢一個形狀咧，我自己就好中意啦，就係呢一個嘅戒指啦。咁I Enjoy咧呢一間鋪頭咧，我初時咧就行喺出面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係俾佢出面嗰一袋吸引咗，我覺得啲袋都幾靚喎，咁我就行入去睇啦。咁行入去睇啦，咁啊佢除咗袋之外咧，亦都係好多嘅飾物咧就掛晒喺牆度嘅。咁啊飾物方面咧就會係比較適合女性化多少少啦。咁啦，大家呢度啦，唔好以為咧一層就完啦。其實最主要咧，我覺得最值得落去嘅就係下面嗰層啦。之後落到去底下嗰層咧，佢有另一個嘅叫做另一個比較新潮啲嘅一啲嘅創作啦。咁佢落到去咧，就會見到一啲嘅比較黑色嘅牌子，見到一啲比較新潮啲嘅一啲嘅作品啊，譬如袋啊、戒指啊，咁啊諸如此類啦。咁啊比較有型少少嘅。咁我落到去望到咧，已經就好中意啦。咁我第一眼咧先望係戒指啦，望到係戒指啦。都係跟住再望到個袋啦，個袋咧亦都係啦，非常吸引我啦。要只為價錢咧，亦都係比較實惠啦，同埋隻戒指啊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呢一隻嘅膠戒指，同埋今次呢一個嘅一啲嘅仿披嘅袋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咁啊，亦都係拆出嚟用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睇到片度可以拆出嚟用噶啦。咁啊，一個兩個咁樣，將一個袋咧就有兩個嘅功能啦。咁啊，記得啦！如果去到I Enjoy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落去下面嗰層啊！記住啦，唔好以為行一層就算啦。